笨拙先生。喺一個陽光燦爛嘅早晨，天空藍到似寶石，太陽高高掛起，散發出暖暖嘅陽光。喺樹林裏面，雀仔喺枝頭跳嚟跳去，吱吱喳喳咁唱歌，仲以為係一日美好嘅開場。點知喺中央有一間亂糟糟嘅小屋，屋頂生滿青苔，個窗歪嚟歪去，有一個人縮咗喺被窩入邊，呼呼大睡，連太陽同雀仔嘅熱鬧都嘈唔醒佢。你估下呢個係邊個？ring ring ring ring， 鬧鐘響到震天咁，終於都將呢個瞓神嘈醒啦。佢就係笨拙先生啦，喺呢個小鎮入邊出咗名亂七八糟嘅大王。笨拙先生搓下對眼睛，伸手想熄咗個鬧鐘，點知隻手一劃，啪咗一聲，成個鬧鐘飛咗落地，仲跌到周圍都係碎片啊！哎呀！笨拙先生坐起身，撩下佢蓬鬆嘅頭髮。呢個星期第3個鬧鐘報銷啦。笨拙先生顧名思義係一個笨拙到無人能及嘅怪人。佢爬落床，決定開收音機聽下新聞。伸手一扭個收音機掣，啪！個掣竟然喺佢手上斷咗。收音機發出一陣怪聲，然後徹底咁死火。哎呀！笨拙先生望住手中嘅斷掣，苦笑。哼，呢個月第2個收音機玩完啦。佢跌跌撞撞咁行落樓梯，條樓梯又舊又窄，個地板聲，似乎隨時會冧咁啊！郵差早排送咗啲信嚟，門口嘅地氈放住咗一封信，信封上面寫住笨拙先生收。笨拙先生興奮咁拎起封信，一路走一路講：邊個寄畀我呢？好耐冇人寫信畀我啦。佢行入廚房，決定整早餐先，順便拆開封信。第一件事係要食早餐先，笨拙先生自言自語，然後就拎咗一塊麵包出嚟，準備放入多士爐。佢一邊幻想住香噴噴焗好嘅多士，一邊低頭想睇下手中嘅信。點知佢手中攞住嘅唔係信，係一塊麵包啊！奇怪啦，封信擺咗喺邊呢？笨拙先生一頭霧水，四圍咁望，突然聽到多士爐叮一聲彈起，彈咗一封燒燶咗嘅信，信封嘅邊緣仲冒住煙啊！哎呀！笨拙先生伸手拎返封信，熱到大叫：好熱啊，好熱啊！然後封信跌咗落地下，當佢喺混亂之中一腳踩空，就撞咗落廚房張台度，額頭嘣一聲撞咗落台角，痛到佢飛起啊！笨拙先生一邊搓額頭，一邊彎腰想拎返封信，點知用力過度，個頭嘣一聲撞咗落麵包櫃度，卡咗喺入邊出唔返嚟啊！佢嘅四肢就喺櫃出面亂咁揮，好似一隻反轉咗嘅烏龜咁，口中傳來悶聲：哎呀，點解又係咁噶？睇嚟對笨拙先生嚟講真係家常便飯。講真啦，佢唔單止係最笨拙嘅人，佢簡直係全世界最笨拙嘅怪人。好唔容易地，佢終於喺麵包櫃嗰度掹返個頭出嚟。笨拙先生嘅頭髮黐滿晒麵包碎，個額頭仲多咗一個紅印。佢決定出去市鎮度買啲嘢，
順便散下心。佢換上一件潮潮地嘅衫，鞋帶未綁好就跌跌撞撞咁出門。第一件事，拎錢啊！笨拙先生去到市鎮上面嘅銀行，隻手揸住支票簿，準備寫一張支票。點知佢一邊寫一邊唔小心撞冧咗台上面嘅墨水，啲墨水一下子就潑咗落銀行經理嘅白色恤衫度。個經理呆咗企喺度，墨水就順住佢條領呔滴滴滴滴落條褲度。笨拙先生尷尬咁笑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！急忙咁拎張紙巾想幫手抹，點知又撞冧咗一沓文件，成地都係啊！離開咗銀行，笨拙先生入咗肉店，同肉店老闆打招呼：早晨啊，俾一根香腸我啊，唔該。佢興奮過頭，冇留意腳下面嘅鞋帶已經鬆咗，另外一隻腳又踩住鞋帶，啪一聲向前跌，撞冧咗店入面嘅玻璃櫥窗，玻璃震到好響，好彩就冇碎，但係笨拙先生嘅頭頂就串住咗一條香腸，好似戴住條香腸頸鏈咁啊！哎呀，佢爬返起身，條香腸頸鏈喺條頸度搖嚟搖去，肉店老闆同顧客都忍唔住笑到噴茶。笨拙先生嘅下一站係超級市場，市場嘅門口堆咗一座巨型罐頭嘅金字塔，罐頭喺陽光底下閃下閃下，就好似一件藝術品咁。笨拙先生望住金字塔，自言自語咁講：今晚食湯好似唔錯喎。佢伸手想拎個罐頭，偏偏唔拎最頂嗰層，係都要拎最底嗰層。罐頭一抽，金字塔即刻冧落嚟，罐頭好似雪崩咁碌晒落地下。笨拙先生避埋喺罐頭嘅下面，淨係見到條尾巴喺出邊揈下揈下。哎呀！佢爬出去罐頭堆，個頭頂腫到成個包咁，尷尬咁同店員講：我買呢個罐頭，拎住一罐凹咗嘅罐頭，灰灰地咁就走咗嚕。返到屋企嘅路上，笨拙先生順便去埋農場嗰度買雞蛋。農場裏面雞鴨都亂咁跑，泥又濕。笨拙先生小心翼翼咁行過農場，點知一腳踩中一啲鴨嘅便便，滑咗一下，佢向前撲，喺慌忙之中揾手捉住，點知就捉住農夫嘅腰帶，兩個人一齊哇一聲跌咗落個池塘度，水花四濺，啲鴨都嚇到飛走晒啊！笨拙先生同農夫坐咗喺塘中間，滿身泥水，頭上面仲有啲水草添啊！哎呀！笨拙先生抹下塊面，歉意咁講：唔好意思啊，農夫。農夫嘆氣，無奈咁講：笨拙先生，下次我送雞蛋去你屋企啦，我求下你唔好再嚟農場啦。真係太好人啦！笨拙先生感激咁答。農夫只係反白眼，低聲講：好人，我係驚你拆晒我個農場啫。笨拙先生濕立立咁樣返到屋企，決定沖個熱水涼放鬆下。第一件事，沖涼。佢行入去浴室，浴缸裝滿熱水，冒住白煙。佢一腳踏入浴缸，點知腳底踩中咗一塊鹼液，哇一聲跣到，空中打咗個關斗，個桶啵一聲入咗浴室，仲跌咗落洗衣籃度啊！
洗衣籃卡住咗佢個頭，佢嘅四肢又喺周圍亂咁踢啦，傳來一把悶聲。哎呀，又嚟啦！好唔容易爬出洗衣籃，笨拙先生嘅頭髮掛住咗底褲，好似戴咗頂怪帽咁。夜晚，笨拙先生準備食晚飯，用今日買嘅材料，有超級市場嘅湯、肉店嘅香腸、農場嘅雞蛋。點知湯裏面煮過頭，變到結撻撻，香腸喺煎鍋裏面煎到燶晒，仲差啲燒着咗個廚房啊！雞蛋，笨拙先生想炒蛋㗎，點知一唔小心將啲蛋打晒落地下，變咗一灘超級亂蛋。笨拙先生望住呢場災難晚餐，居然好樂觀咁話：味道都幾特別啊！佢坐咗喺張凳上面，滿足咁向後挨，啪一聲，張凳斷咗一隻腳，笨拙先生連人帶椅跌落地啊！哎呀！佢爬起身，拍下條尾，今晚真係要早啲瞓啦。笨拙先生拖住疲累嘅身軀，爬上床，準備熄燈瞓覺。佢伸手去扭床頭燈嘅開關，點知用力過度，啪一聲，燈掣斷咗，房間陷入一片漆黑。哎呀！笨拙先生嘅聲音喺黑暗中響起，帶住一絲無奈同苦笑。小鎮裏面嘅月光灑喺小屋上面，似係同笨拙先生講：早唞啦，笨拙先生，希望你發夢嘅時候冇咁多哎呀啦。